話說呢期見到好多師兄抽呢款盲盒跳字標，咁我今日教完琴之後就去抽一抽，睇人抽嘢就最開心，睇下我抽唔抽到啲我想要嘅款式啦。我唔貪心，淨係要影月呢隻就夠。好啊，我睇呢隻係咩嚟嘅先？我想要影月嘅。2,000 years later。哦，龍旗啊！我最唔想要嗰隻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OK。有個人同我講話中上，係嗰個人係特別嘅人嚟嘅，我就唔揀嗰個，我揀呢個。好，再抽。好，睇今次開唔開到先，實啲噶嘛，深啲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希望唔係1號啊。放心，OK，唔重複嘅，OK，好呢個先係，睇下先啦，希望唔係1號啦，或者睇下咩嚟？哦，呢隻都 OK，RX 啊，好。你喜歡嘛呢個？呢個未去到最喜歡，不過唔緊要 OK。